Christy 啊，咁我今日咧就想做一個講執行李嘅片啦，但係咧我就唔會講執一個suitcase 咁樣樣啦，反而我就會講下 backpack 嘅。咁因為咧我好中意去旅行啦，咁所以咧今個暑假咧我就趁一個好長嘅假期咧，我就去安排咗一個都幾長下嘅旅程啦，咁我就會變身一個 backpack traveler 啦。咁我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點樣去執我嘅backpack 啦。話晒我係可能去幾個禮拜嘅，咁所以咧你要點樣將好多嘢塞入去一個袋，或者你要點安排點樣 pack 嘢咧，咁咧都有少少技巧嘅。咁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咁喺執行李之前咧，你哋首先咧就當然要準備一個好大嘅袋啦。咁視乎你想裝幾多嘢嘅，同埋大家買袋嘅話咧，唔好帶啲比較薄身，即係啲布料好薄嘅一啲袋啦。因為你去到外國咧，尤其是賊人好猖狂嘅地方咧，你孭啲薄嘅袋咧，你一定會成為佢哋嘅目標嘅，因為佢哋有啲刀片咧，好容易咧會戒爛你個袋啦，跟住攞你入邊啲嘢，你自己都係唔會知道。咁所以咧帶啲比較厚少少布料嘅袋咧就比較安全啲咯，都係。第二咧就要準備一張 pack list 啦，咁以防你唔記得咗自己要執啲咩，咁你寫好咗一張 list 咧，咁你就唔會話唔記得或者執漏嘢啦。因為執漏嘢真係好大鑊，你係尤其是你係去一啲好偏僻嘅地方啊，咁嗰啲咧你係有可能係唔會喺當地買到嘅，咁所以咧一定要執齊啲嘢，呢個係最緊要嘅。咁有張 list 係最方便同埋係最有效率啦。好啦，咁第一樣嘢你真係要執入袋嘅咧，就係衫啦。當然，咁衫咧我就唔會帶好大量嘅衫啦。咁長褲係一定要帶，因為長褲咧，尤其是你去到一啲東歐啊，或者係嗰啲教堂嗰啲咧，佢都希望你係着長褲啦。咁同埋如果你係入到一啲好隆重嘅，譬如你要去睇一啲表演係個個都着晚裝嘅，咁你唔想帶晚裝咧，咁你可以着條黑色長褲啊，跟住襯對平底鞋咁樣樣，都算係 formal 少少嘅衣着啦。咁一條長褲或者係裙啦，都係比較有用嘅。如果你真係有需要去到呢啲場合嘅話，咁另外我都會帶一啲打底嘅底衫長袖嗰啲啦，以防你啲 jacket 唔夠暖嘅話咧，你可以打底啦。咁內衣褲當然要帶啦，同埋保暖嘅話咧，你可以帶條頸巾，因為頸巾你喺飛機度啊，或者係啲即係好凍嘅地方都係非常之有用嘅。咁你唔用嘅話，你都可以放佢喺一邊啦。但係你到有需要嘅時候冇咗佢咧，真係會死㗎咯，對我嚟講。咁同埋帶一套嘅睡衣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你都想你喺火車啊、飛機啊嗰啲等等都可以舒舒服服㗎嘛。咁所以咧，睡衣亦都係一個好重要，你都要執入去呢個袋度嘅一件物件啦，咁樣。咁之後講嘅咧就係 accessories 啦。咁因為你帶嘅衫好多都係好 basic、好 plain 嘅衫嘅，咁所以咧我咧就會帶多少少嘅飾物咁樣樣啦。咁首先係手套啦，手套其實係保暖，冇乜話裝飾嘅作用嘅啫。皮帶啦都係一個冇裝飾嘅作用嘅。咁但係講到話鏈嗰啲咧，我就帶咗3條鏈同埋一對耳環咁樣樣啦。咁另外就帶多一條絲巾咁樣樣啦。一來你可以都係當點綴用啦，二來咧亦都係啦。如果你去到教堂，尤其是你去俄羅斯啲或者係伊斯蘭嗰啲教堂嗰啲咧，佢有啲要你包住個頭先入去，或者你包住個頭係代表你對呢間教會或者呢個宗教嘅尊重咁樣樣啦。咁所以你帶定都冇衰嘅，我覺得。咁跟住咧就要講下你去廁所要用嘅嘢啦。咁我通常就係攞沖涼啊、刷牙洗面咁嗰啲啦。咁沖涼你可以攞啲細樽啲嘅。咁我都建議咧，大家去旅行咧必定有嘅咧，就係呢一樽
baby powder 啦，因為 baby powder 點解係一個 must have 咧？尤其是係 for backpack traveler， 因為你可能有好多時候你要坐火車嘅，或者你係坐飛機，咁你坐個時間好長，你係絕對冇可能有位置沖涼咯，除非你係訂一啲 book 一啲 deluxe 嘅車廂，咁有埋沖涼嘅。咁如果你好似我咁要窮遊嘅話咧，要住一啲3等嘅車廂嘅話咧，你冇得沖涼噶嘛。咁 baby powder 咧係可以令到你嘅成個頭髮都乾爽啲，同埋係 add 啲 volume 入去你嘅頭髮度啦。咁所以咧呢個一定，如果你係要去 backpack， 你知道自己要坐火車坐勁耐嘅話咧，呢個係一定要有嘅嘢啦。好啦，跟住講完呢啲嘢之後咧，就講翻鞋啦。咁鞋嘅話咧，我咧就會着一對重嘅，帶一對輕便嘅。咁因為都係啦，你要為你喺火車上面咁長途嘅旅行去着想噶嘛。咁你帶對輕便啲嘅鞋，咁你就可以舒服啲咯喺架車度。咁有一樣咧係一定要講嘅咧，就係大家千祈唔好唔記得帶一個 first aid kit 咁樣啦，因為你有時去到外國真係好難揾到一個醫生睇噶嘛，咁你可能自己帶啲幸福傷風素啊，咁都係好有用嘅。咁跟住你執好晒你啲嘢嘅時候咧，咁可以咧就由重嘅嘢開始先。一來如果你將輕嘅嘢擺上面上層啲嘅位置嘅話咧，咁你就唔會話俾啲重嘢壓爛啊之類嘅嘢啦。二來都係為咗可以方便你自己，或者令到你自己孭個背囊孭得舒服啲嘅啫。咁另外咧，我都會帶一個輕便嘅袋啦，或者如果你中意可以好似我咁帶一個裝護照同埋錢嘅袋啦。好啦，咁你執好咗你嘅大袋，你就去睇下裝乜嘢落你個細袋度啦。咁我細袋都係裝啲好普通，即係銀包啊、電話啊、遮啊、眼鏡啊嗰啲落去個細袋度啦。仲有你啲旅行要用嘅書啊，或者你 plan 好咗嘅行程啊。咁另外咧，你哋都可以帶一啲機上邊保濕嘅嘢啦。咁我都會有帶，同埋都會裝落一個透明嘅袋度啦。咁方便你去過嗰啲安檢嗰啲嘢啦。咁大家亦都記住要帶一支筆啦，咁可能你要填嗰啲入境啊或者出境嘅表咧，都係一定要用得着嘅。咁護照方面咧，就記住要帶多一份嘅副本啦，因為副本係非常之有用。你去到可能有啲落後嘅國家，你係唔信得過當地嘅警察嘅，咁你就唔好俾嗰個正本去睇啦，俾個副本去睇咧，咁就可以避免佢哋會揾啲理由扣起一本正本，跟住又要勒索你之類嘅嘢啦。咁所以去到旅行任何嘅地方都一定要帶你嘅身份證明文件嘅副本啦。咁跟住咧，將呢啲嘢咧全部咧就袋好晒個袋度啦。記住袋咗啲重要嘅證件先，跟住再將其餘嘅嘢咧就袋入嗰個輕便嘅袋入邊啦。咁就執好晒3個袋啦。好啦，咁3個袋嘅執法或者係要執嘅嘢咧，我都講晒啦。咁希望大家咧都中意呢條片，同埋希望你哋覺得呢條片真係對你哋有用啦。希望大家可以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